好啦，美麗昇華搞掂埋，全部馬匹準備妥當，八場二班千二短途準備，隨時起步噶啦。馬匹啊已經係入曬閘噶啦。好啦，見到有工作人員上去睇睇咩事先。但係黃旗舉起咗嘅喎。好，你開閘嘅時候咧，咁啊前面快閘大外檔外保區應聲彈出啊，中間咧仲有呢只卡加動力啊，咁啊再見到加州金獎亦都快啦，咁啊外邊寶寶飛龍啦，美麗昇華出閘唔快啊，喺呢個第五中檔啊，後一陣嘅馬啦，內欄位置就係呢只同個夢想啊大面箍嘅，跟住佢後邊金滿載，再後多少威威巨星啦，尾三位置海南一號啊，尾二咧就城中話題包咗落尾咧就嗰只彭力洋洋嚟噶。好啦，接近呢個咧就係六百米段處啦，前面加州金獎帶頭啊，愛寶區第二位啊，第三位咧就卡加動力啊，美麗昇華第四啊，再見到第五位咧大面箍內欄就係同個夢想啦，拍住佢外邊寶寶飛龍啦，再有一陣嘅馬啦，中間咧仲有呢只威威巨星啦，外邊三位啦就係呢只金滿載啊，跟住後邊綠色衫咧仲有城中話題，後邊兩隻海南一號同埋彭力洋洋啊。入正最後直路啦，前面透出中間外保區啊，見到咧咁啊中檔位置追緊上嚟，有同個夢想揾緊位啊，再喺佢外邊位置咧，仲有呢個金滿載啊，大外檔仲有城中話題啊，最後百零米啦，同個夢想鬥緊咧就係金滿載，見到內欄嗰邊咧仲有呢只卡卡動力啊，接近終點啦，同個夢想食尾虎啊，第二名嘅馬咧有卡卡動力同埋金滿載啊，好接近噶。有冇大熱 Q 保唔保到啊？結果呢只同個夢想啊，咁啊雖然冇最後試跑，但係都一樣照贏。今晚大摩咧一隻第三。一隻野馬，根本再第二、第三名卡加動力啊！真係開翻對大熱 Q 收場，三搭七，臨尾十號搭呢一對熱門馬嘅位置 Q 著曬格得手啦，就係咁啦。第三，愛寶區第四。同個夢想。休息完試埋個大閘，四連環派523元，咪一對熱門都入咗嚟啦，睇下四重彩會有幾多先。已經好犀利啊！呢只同個夢想，一縮咗落嚟跑翻啲千二，真係好鬼勁。有一段時間啦，跑三年千四，好似硬係贏唔到咁啊，爭少少運。好強啊！呢隊都幾正宗嘅一二班馬。咁你相對嗰只跑你三嘅卡卡動力，其實直路係威係勢，但係暫時睇落就。可能未必是去到呢個班，咁睇下今場又好彩會輕磅，1-3磅咁啊，頂住個第三。嗰只愛寶區相對同佢爭成接近18磅噶嘛，嗰只係咯安國良嗰只。拉屎就唔夠佢衝啦，跑第四嘅愛寶區。嗱，睇下前邊呢只愛寶區就好積極嘅組段，係咁騎啦。不過今次有埋只加咗金獎，變咗唔係自己即係可以放得好慢啦。不過上次都有噶，其實不過呢場啲對手又強啲啦。洛飛嗰只愛寶美麗昇華咧都放唔到喎。出閘慢咗啦佢，跟住呢度跟住馬跑，埋邊就好快嘅嗰只卡加動力都好快攞咗埋嚟。一對熱門馬拍住拖啦，埋邊就同個夢想出邊人根本在。再隔離就係嗰只城中話題啦。去到一出完彎咧，根本再要蝕，反而同個夢想又慳咗，咁啊兩隻馬依家翻到嚟爭嗰半個馬位咧，呢一度就係關鍵啦。嗱，一隻兜咗出去出邊，一隻喺埋邊啊，一路慳住。都冇計啊！即係呢個就係莫雷拉嗰種跑法啦，即係走三位啊嘛，中意。係。同個夢想如果失咗，咁咪出邊嗰只賺咯。開邊嗰只都追得幾勁嘅，不過但係真係奈何蝕得太多啦，成都話題。咁啊，埋邊嗰只卡卡動力都叫慳位，都叫跑翻第三。係啦，輕磅。
雷神嗰個又斷咗攬啊！騎師王，睇下個分段時間先，頭段3秒4半好快啊，跟住撳翻慢啲，23秒16啦，末段22秒8半啊，總時間1分09秒46，咁就快於標準時間2.42啊。